大喎！喂，後邊。哇！好大碌啊！低啊！呢條樓嚟，唔係烏頭嚟嘅。唔識鳩啊？聽唔識鳩啊？我驚我跌埋落去。插咗啦！我個重心一間。烏頭嚟嘅，烏頭啊！烏頭嚟嘅應該咁。係啊，沖涼嘢知。哇！好大喎！大啊！夾咗佢上嚟先。近咗，好細個鈎有2號鈎嘅，如果勾夠啦，好迷你啊！我以為用頂白嚟叫烏頭啫。呢個窿夠晒大啊！有得走。你唔好俾你中去後邊個網就得啦。喺度啊！喺度啊！喺度。見唔見到啊，羅叔？係啊，見到，升佢。Oh yeah！Thank you，唔該你。夠嚟啦，揸機，你手又揸機喎。等先。啊！放低個支竿啦。哦，喺度，揸住。恭喜晒！俾我鏡頭望下。嚟啊！呢隻大把粉。呢度。哇，幾肥！咁即係話釣成半年都未見過烏頭。哦。蒸瓜。哇，好嘢嚟喎！呢條應該都係。要啊，都係嗰啲第個樓。上嚟先啦！哇，好玩啊，好叻啊！知啦，嚟上嚟啊！呢啲同頭先頂你啊！係啊，咩時間你咁樣同啊？唔同㗎。之後咪解咯。之後咪生吞嘅。掟出去啦。掟出去整個熒光棒啫嘛。呢條中烏頭。唔係啊，應該係啊。係啊，烏頭。唉，又斷咗啊！甩咗啊！唔係抽得唔實啊！你以前冇乜嚟過咪係啊，好似有那个可能被挖，挖溜大条啊！哦。碟心蛋。喂，烏頭，手機喺邊度？喺後邊。哇，爽啊！阿雍你鬧定我鬧？你鬧啊？到喺度。哇，好大碌啊！低啊！慢慢嚟啊，唔使急㗎，見到佢。好大啊！一路收佢啊，收支啊！舉唔舉到佢啊？舉唔到佢個頭佢咧，好大，真係好大。佢仲癲緊啊！癲緊啊！喺桶底啊！哇，呢條破紀錄。哇！哎，唔得，桶底。呢個網好係啊，重得滯，輕水得滯啊，阻水。阻水啊！升高佢，佢，哎，再嚟，揸下，慢慢嚟啊！升高佢。
嗰邊開尾啊，開尾好難搞啊！啊！攞個撈機嚟呢個唔得。呢個左水啊，分唔到嘅。嗰個網嚟啊！阿興嗰個網，撳一撳。唔好賣籠啊！呢磅豬絲啊！哦，你後邊有條魚。兩好。哇，3斤都有喎。佢一舉起升起呢個頭咧，升起佢，得。唔好嚇佢啊！點啊？佢呢個短升起個頭去。哎呀！再嚟！你攰㗎啦！唔係。去！得。哇！唔好！黐線！做咩啫？佢濕晒，佢話佢濕晒。唔要啊！掉翻落去。咩啊？哇！呢條破咗紀錄。咩啊？我嗰條勁，好大條啊！好玩喎呢條，3斤幾？攞啊！你攞落去條都唔要。好鞋啊！呢啲一起魚柳啊！哇！呢好大條呢條真係大陸啊！幫佢攞佢。緊要，我掟啲波落嚟，我有啲燒。